到呢個時候咧，樓下咧就已經萬人空巷啦喎。最緊要講嘅就係話咧，當呢個槍手咧行出呢個聯邦大廈嘅時候，係得到所有人嘅歡呼，英雄式歡呼嘅，淨係真係整出個勝利凱旋姿態嘅。係啦，佢滿面笑容啊，係完全冇沮喪嘅樣嘅，反而咧查某星咧抬出嚟嘅時候咧係完全係冇乜聲嘅。翁靜晶，危險人物2.0。歡迎嚟到危險人物2.0，我身邊嘅就係我師傅翁律師，我係楊雲峰律師。咁我哋今日咧要講嘅案件咧就係比較複雜啲嘅，就係案中有案有案有案嘅，係一單連一單咁比較複雜。咁一陣間就會先講一講個流程咧，等你容易跟啲咁樣嘅。咁呢個貫穿所有案件嘅人物咧，就係一個叫鍾世傑嘅律師。鍾世傑律師咧係我細叔伯嚟嘅，咁佢咧就寫咗一啲書嘅。嗱，呢本其中一本，咁你打開埋另外一本。嗱，你見到咧秦始皇嘅全國璽啊，咁啊，因為咧我就呢個佢寫俾我，其實呢本書佢送俾我媽媽嘅，咁但係咧就我就幫我媽媽保管咗啦。咁啊，鍾世傑係一個傳奇人物嚟㗎。呢本好厚啊。咁咧我咧大概咧就都係嗱，呢本係我嘅，呢本佢寫俾我嘅。靜晶細侄女鍾世傑律師。咁我認識佢咧就應該係1970幾年嘅時候啦，嗰陣時我得幾歲大嘅啫。咁我媽媽咧就一路咧都係用一間律師樓嘅，就係叫張永賢律師事務所。張永賢律師咧係香港開埠之後睇下先，佢屬於係做得比較好長時間嘅律師，有間律師樓做咗好耐，好資深。咁嗰陣時我哋喺香港啦，即係我喺越南出世啦，後來嚟咗香港啦。咁所有一啲大小法律事務咧，都係張永賢律師事務所幫我哋做嘅。包括我入學校啦，我讀國際學校嘅申請啊，所有嘢都係由律師樓通，媽媽乜嘢都揾律師做，咁所以就入學校都揾律師申請。揾律師都申請嘅，即係乜嘢都係揾律師做嘅，咁即係就係咁樣啦。咁好啦，咁阿張 uncle 個律師事務所入邊咧，就有呢位鍾世傑律師。咁我記得咧，我大概5、6歲嘅時候咧，第一次見阿鍾律師。咁嗰陣時咧，就喺中環嗰度咧食日本餐。咁嗰個年代食日本餐係好貴好貴嘅，唔係普通人可以去食嘅。咁而咧當時嗰個餐廳咧，嗰啲所有嘅用具啊，晾筷子嗰個嘅嘢咧，都係日本嚟嘅。咁嗰陣時幾歲大咧，就見到嗰個嘢好靚，我就攞咗。咁跟住我記得咧，下晝差唔多3點鐘嘅時候咧，就有人打電話嚟屋企啦，就揾我媽啦，就係鍾 uncle 啦，就話你個女係咪攞咗啲嘢啊咁。我媽就梗係嚟啦，你攞咗啲咩？快啲攞翻出嚟！嗰個筷子托咧，係因為喺日本嗰度訂嘅，所有嘢都日本嚟嘅。你冇咗一件咧，人哋成 set 又冇晒，咁啊攞翻出嚟。咁但係呢個係我細個嗰陣時一個好深刻嘅印象，同埋好深刻嘅教訓。咁從嗰陣時開始咧，就知道你唔可以攞人哋啲嘢。咁呢個教訓就係阿鍾 uncle 嗰度嚟嘅。咁好啦，咁啊鍾 uncle 咧就我後來就寫咗好多書啦，咁入邊有提佢啦，咁佢咧就約咗我出嚟嘅，咁呢個講緊都差唔多20幾年前啦，咁佢就話俾我聽，佢有個好新嘅發現，就係原來佢咧得到咗一個寶物，就係呢個秦始皇嘅全國璽，就落咗喺佢手上啦。咁於是佢就寫咗一本咁樣，寫咗呢本書，咁就解釋佢呢個全國璽係佢嘅一個寶物嘅收藏之一，咁寫咗2本書，咁就送我俾我。呢個全國璽，我都想知啊！我而家都想知啊，鍾 uncle 去咗邊啊？我唔知佢仲喺唔喺度啊！即係最後見到佢嘅消息都好幾年前啊，咁樣。咁好啦，咁點解要講佢咧？佢真係超傳奇人物嚟㗎，呢個律師。咁你又介紹下先啦。阿鍾律師啊，其實佢傳奇在好多案件出現啦，同埋咧佢童年其實好貧困㗎喎。佢憑住咧歷盡艱難啊、阻礙啊，先完成咗學業嘅。包括咧，佢開頭入 Hong Kong U 係讀社會學嘅喎。咁啊，60年代係政府資助之下咧，佢先有資格咧，即係有錢啊，去讀大學嘅啫。咁當年入大學都唔係易啦，何況你係家境唔好咧。咁咧，因為咧佢受咗政府資助，咁咧所以咧佢就政府係要求佢還翻2年嘅時間咧，係幫社會福利署做嘢嘅。但係佢志不在此啦，可能當然絕對係啦。咁佢70年代啊，1970年啊就獲得咗律師嘅資格嘅。咁咧就喺頭先你講嗰個 W.I. 張，即係張永賢律師事務所度做見習律師。
不過好快，好勁啊！真係好勁嘅。已經做咗 equity partner 啦，好快就已經係做咗合夥人啦。咁嗰陣時咧，佢做好多嗰啲交通嘅案件啊，是嗰啲人攞唔到嗰啲小巴牌咧，咁你通過中律師咧，佢就好落力幫你去攞嘅。咁嗰陣時佢啲客戶送俾佢嘅禮物咧都驚人嘅，送咗一架遊艇俾佢嘅，即係你可以睇下佢啲客戶係啲咩客戶，同埋去到咩嘅即係位置啊。咁所以咧就為呢個張榮律師事務所都帶嚟咗好多嘅榮譽嘅。咁而且仲要順帶一講咧，就佢好靚仔嘅。咁唔知你有冇見過阿劉家傑啦？英文又好啦，又靚仔啦，佢係好似劉家傑嗰類嘅。哦，有睇過下個細個。咁啊，鐘世傑都有上電視嘅，嗰陣時都有啲節目啊。有啊，有個針鋒相對啊，當年。係啊，一個好勁嘅節目嚟嘅喎，當年係啊。即係又靚仔啦，又叻啦，又好有錢啦。咁呢個人其實係如日方中嘅。咁但係咧，後來咧喺佢事業最巔峰嘅時候咧，就發生咗一啲事啦。咁佢咧就捲咗入去一單嘅勒索案嗰度，就俾 ICAC 起訴嘅。咁嗰陣時咧，佢就被控咧就係勒索另外一位嘅律師叫張冠天。張冠天咧亦都係法律界當時響當當嘅人物嚟嘅。咁最後佢點樣打甩嘅咧？嗱，一陣我哋會講。咁而奇怪在咩咧？張冠天咧就有個仔嘅喎，佢個名叫張雁坤。張雁坤係咩人咧？張雁坤就係小甜甜個契仔嚟嘅喎。咁而咧呢單案件又發展到去小甜甜嗰度喎，點解咧？呢單案件嘅後尾啫，後續咧就係因為其實咧會講到咧，鐘律師咧牽涉一單嘅勒索案裏邊咧，佢用咗一個好特別嘅答辯理由。呢個答辯理由咧，即係可能我哋行家大家都記得，變咗咧係後尾有另一單咧勒索小甜甜嘅另一班律師勒索小甜甜嘅案咧，係用翻一模一樣嘅答辯理由嘅。個答辯理由就話其實我唔係有心勒索嘅，我想試下個受害人嘅心理反應啫。咁當時呢個嘅叫抗辯理由咧，阿鐘世傑就得咗嘅。但後邊咧有一班律師又係勒索小甜甜喎，呢次就唔得嘅喎。咁又係咁貫穿啦。咁同埋中間仲有一件嘢發生嘅咧，就係因為阿鐘世傑雖然打甩咗嗰單勒索案啦，但係律師會就除咗佢牌嘅喎。喺佢除咗牌後邊嘅時候咧，佢就做咗議員啦。嗰陣時係應該係做市政局議員嘅，如果冇記錯。做咗議員之後咧，就又發生咗一單挾持人質槍擊案。咁個槍手咧就指定要見鐘世傑。咁鐘世傑真係去咗見個槍手喎，咁啊結果就真係令到個槍手投降嘅喎。咁所以咧呢啲案件咧全部就係因為鐘世傑全部搞埋一堆嘅。咁而家我哋先開始咧就講呢個聯邦大廈嘅槍擊案啦。咁中環嘅聯邦大廈咧，咁嗰陣時咧就非常之有名嘅。我記得嗰陣時咧，阿張永賢間律師樓咧應該都好似喺聯邦大廈嘅。嚇，唔係啊，啱。係應該係嘅，但係嗰陣時因為鐘律師已經除牌咗啦嘛，所以佢就應該唔喺嗰度翻工嘅。但係佢又俾人 call 翻嚟呢度搞呢個槍擊案喎。因為嗰陣時呢個聯邦大廈咧係一個好 A 級寫字樓嚟㗎。嗰陣時好靚嘅。嗰陣時係最勁之一㗎啦，係咪？係最勁之一㗎啦嗰陣時。咁好啦，咁啊10點幾鐘發生咩事咧？咁呢度有一個人喎，叫查茂星喎。好啦，嗱，咁啊查茂星係呢單案件入邊俾人槍傷嗰個嚟嘅。咁點發生嘅咧？就係1975年7月31號朝頭早10點幾，就有一個人咧着住白 T 恤牛仔褲，拎住2樽紅色嘅液體，咁就衝咗入去查茂星喺27樓嗰個辦事處嗰度。咁啊查茂星咧就係發展大嶼山地產嘅。咁好啦，入咗去之後咧，咁啊職員就想攔截佢咧，因為佢哋都認得呢個男人啊，叫阿劉榮啊，即係簡稱劉榮啦。佢中間有個名嘅，叫劉榮。呢個劉榮咧，其實就已經同佢哋公司咧，即係打電話嚟嘈咗好多次㗎啦。為咩事咁咧？其實咧，因為本來頭先講緊大嶼山發展一個項目啦，一個地產項目。咁咧，本來咧佢發展項目嘅之前嗰間公司咧，就聘請咗佢，就去做呢一個伙食部嘅一個負責人啦。判頭啊，即係伙食判頭嚇。咁咧，即係佢係包辦晒所有地盤工人嘅伙食嘅。咁其實呢個都係一個生意嚟㗎嘛。咁咧就變咗轉手咗去一個新嘅公司，就係查茂星嗰間公司。嗱咁樣嘅，因為呢個劉榮咧，佢咧本身咧就係做包伙食判頭啦。你知大嶼山而家都唔係咁方便，你喺度做工程，佢就提供膳食。咁好啦，佢賣咗佢層樓，攞咗23萬，成副身家抌咗落去咧，就係整呢個飯堂嘅。咁結果咧做咗1年之後咧，
間公司就轉手啦，即係請佢一間公司轉手啦，就賣咗俾阿查茂星間公司。咁佢哋應承佢咧就話唔緊要，轉公司我哋會即係等你繼續做，因為佢投資太多錢。咁但係咧轉咗之後咧，竟然係冇俾佢做喎，仲限定佢咧就1個月之內咧就要將所有嗰啲嘢就全部搬走。咁所以佢覺得好唔公道。咁於是咧佢就一路咧就走去查茂星間新公司嗰度咧，就想攞個説法，即係喂，你應承咗我，你唔好踢我走啦。佢俾咗第二個做啊，即係將佢嗰個地盤啊，佢整咗好多嘢落去嗰個地盤啦，想俾第二個做。因為人哋好似平啲喎話。係嘛？咁好啦，咁於是咧，咁佢去理論啦。咁佢理論嘅時候，當時啲職員都擋開佢，唔俾佢入去嘅。咁但係咧，佢就攞咗一樣嘢出嚟，佢攞咗一支槍，一支.36口徑嘅槍，意大利製造嘅。嗰支槍係細過警察啲槍一啲嘅，好似玩具槍咁，好細支，即係好似上一次我哋講單案件咁，啲女人比較外國嗰啲老太太中意用嘅嗰啲手槍嚟嘅，方便攜帶，可以方便擺喺手提包。係啦，咁呢支手槍根據佢講咧，根據呢個劉榮講咧，就係佢7年前案發之前7年啦，就喺泰國度買翻嚟嘅，就佢冇用過嘅，但係佢珍藏嘅，入邊咧可以即係擺真子彈啦，當然嚇。咁好啦，咁佢就攞咗支槍出嚟俾個職員睇啦，就話喂，我要見你老闆查茂星，呢支槍係真嘅，你好帶我去見佢啦。咁於是嗰個職員見到咁嘅情況，冇辦法啦。個老闆間辦公室就喺隔離啦，咁啊於是就入去啦。一入到去咧，其實好似冇講幾耐就已經開咗槍㗎啦。3分鐘。係嚇，即係好似講數啊，講唔掂數咧，阿查茂星好似係唔理佢嘅，當時係，因為咧唔會應承佢嘅要求，判翻俾佢做。咁好快咧就發生呢個槍擊事件，射中咗查茂星個肚。係啦，嗰陣時大概係3分鐘啫，入去傾咗，出面就嘭一聲㗎啦。咁跟住啲人望到就已經見到咧，佢啊個腹部嗰度中咗槍㗎啦，咁已經。咁啊，跟住咧就嗰啲職員就話：喂，佢咁樣會死嘅喎，流血唔掂嘅喎，就翳個槍手可唔可以即係喂你俾我打電話去報警啊，去要叫救傷車啊咁樣。咁啊亂作一團嘅。跟住嗰個阿劉榮咧，就喺佢哋啲所有啲員工要求之下咧，就派咗同意俾2個員工帶咗查茂星離開先。佢離開就唔係俾佢離開個現場喎，係離開咗佢嗰個房，就擺咗去一個比較大啲嘅空間嗰度。咁然後咧就查茂星喺嗰度啦，咁佢亦都冇阻止啲職員係叫救傷車嘅，但係就一路都唔俾醫生入嚟睇佢㗎，即係因為佢見到佢係雖然受咗傷，但係佢仲係清醒嘅，即係冇話即時生命危險，咁幫佢止血咁樣。咁而咧喺呢個時候咧，阿劉榮就話咧：喂，咁樣嘅話，你哋大家都唔走得啦，反正都係咁啦。即係劉榮咧，其實佢成單係想點咧？佢知道如果佢攞唔到一個公道嘅話咧，佢就要將呢件事搞到好大好大，就俾全香港嘅人都知道。佢係點樣受咗點嘅冤屈，點樣俾啲大公司迫害？呢個係佢嘅諗法嚟嘅當時。咁佢開咗啲槍，咁跟住就叫啲職員全部咧就喺嗰個比較大啲嗰個辦公室空間嗰度，全部就集合埋一齊啦。好啊，咁我講下當時嗰個環境情況啦。咁佢公司嗰度有20個職員到啦。咁咧可能佢開咗槍咧咁大聲咧，好多職員咧都即刻鳥獸散咗啦。咁剩翻咧就係有幾位職員嘅。咁咧可能阿查先生咧，佢咧就傷勢咧。根據劉榮所講就唔算嚴重，但係為免佢痛苦咧，就願意俾2位職員咧就帶佢出去離開呢個寫字樓嘅。咁咧當然啦，即時有2位男職員就請纓啦，嘭嘭聲接到呢個 job 就係帶咗查先生走啦。咁剩翻啲全部女人係嘛？係啊，剩翻6位女士啊。咁啊6位女士咧，咁啊第一位咧，即係因為佢僵持緊啊嘛，已經勒索咩，即係挾持咗呢班人質啦。咁咧就派一個人出去咧。就方便同外界溝通，就揾一個咧出邊話得事嘅人入嚟，就有一個女職員咁好彩就接受咗呢個任務，又走咗咯。好啦，然之後咧，仲有一個人咧，佢又好好彩走到，因為佢大肚啊。咁咧，因為咧阿劉榮咧，似乎好講道理嘅都。佢咁你係真係大肚咧，我就冇理由難為你啊，俾佢咧就離開咗啦。然之後問剩翻嗰4個喎。嗱，你哋有冇大肚先咁樣？係啊，咁其實佢班人都好驚，因為嗰陣時所有啲女仔喺度喊緊㗎啦。因為點解咧？因為劉榮咧開咗一槍查茂星個肚之後咧，佢再開多一槍，因為佢嗰支槍睇落去好細支，好似個玩具咁樣啊。佢就話俾大家聽，你唔好諗住呢支玩具，佢就對住埲牆嘭一聲開多一槍啊。咁開完個槍之後，其實啲人就已經好驚㗎啦。咁走得嘅都走晒啦，咁啊走剩最後尾亦得翻4個女仔喺度。咁好啦。咁啊，去到呢個時候咧，咁當時咧已經係出埋嗰個直升機啦。佢個警務處長嗰陣時係韓義理啊，上咗年紀人仲記唔記得？李林全、韓義理啊，佢個助理李林全。當時好勁、好嚴重啊！有直升機陪船住睇住現場嘅環境啦，有狙擊手喺其他嘅高樓大廈嘅頂樓啦，㗎一見有咩衣屋就
開槍啦咁。開槍啦，咁但係咧個槍手都唔弱嘅喎，劉榮佢手上面咪頭先講拎咗兩個易燃物體㗎嘛，紅色嗰啲液體，佢就話如果萬一咧一有人開槍射入嚟嘅話咧，佢臨死個槍佢都會殺多個，同埋佢會引爆嗰個易燃物體，就佢話呢個係好似汽油彈咁樣啊，到時就大家同歸於盡咁樣，咁都講得好清楚，咁所以都唔敢輕舉妄動。咁而呢一個劉榮咧，其實咧你睇佢好似話個火頭大將軍咁，咁但係如果你睇翻佢做嘢嘅行徑咧，其實都好似係啲江湖道上人。點解咧？即係佢做嘢嘅嘢、講嘢嘅方法，咁同埋甚至乎到挾持到差唔多點幾鐘嘅時候，開始肚餓啦。咁佢就話要大家就想食嘢啦，咁佢哋就送嗰啲食物入嚟，就送三文治啊、飲品啊。咁啊，劉榮係唔飲嘅，唔食嘅。佢話你可能喺入邊落咗迷藥。咁呢啲係好有江湖味係嘛？係有經驗嘅人咧，即係佢唔係話一日人咯。咁後來到最啱嘅時候，佢先至飲嗰啲包裝定係罐裝嗰啲飲品啊，樽裝啦，可能飲咗啖汽水啊，好似話定係啊，但係好小心。咁呢啲好似我哋聽見好多啲國際嗰啲挾持事件咁咧，嗰啲槍手啊、挾持人質嗰啲都係唔會輕易食你啲嘢嘅。咁好啦，咁到嗰個時候咧，咁點算咧？已經去咗個僵局啦。咁你都唔可能話永遠咁挾持落去嘅。咁於是槍手咧就阿劉榮咧就提出咧就話 OK， 佢要做嘅目的，即係全世界都知道。你已經嗰陣時，哇下邊啲電視台嘅採訪啊，即係有啲似嗰陣時寶生銀行挾持案啊，你未出世可能。以前香港咧發生過一單寶生銀行挾持案啊，嗰陣時好似有陳欣健嗰陣時做緊差人㗎，就係挾持咗啲人質啊。哇！電視台啊，直情影住嗰個寶生銀行個門口啊，有一個職員啊，好英勇啊，打開咗個門嘅罅，滾咗出嚟逃走咗。全香港嘅人都喺度睇緊嗰個電視啊！你諗下呢個咁嘅案件，亦都當時係咁嘅樣嘅咯。我記得我細個嗰陣時，哇，好犀利啊！淨出晒海陸空咁樣去捉。咁好啦，咁佢就話要去，即係要見3個人。佢呢個槍手就話：你一係就俾我見黃夢花議員、葉錫恩議員同埋鍾世傑。黃夢花而家好多人都唔記得啦。嗰陣時咧，好多人好威嘅，即係都係啲好似市政局議員啊，定係立法會議員嘅。立法局嘅嗰陣時叫個名就好特別啦。係葉錫恩，我諗大家都仲會記得啦。係一位外籍女士啦，即係嗰陣時係認為係為香港為民請命嘅。咁第3個就係鍾世傑啦。咁咧就最快應機嗰個咧就係鍾律師。係就係鍾律師啦。咁跟住點咧？跟住咧，佢因為佢食緊飯嘅就係，咁然之後啲差人咧又即係索到料，佢喺嗰度食飯，即刻去揾佢啦。喂，有件咁嘅事，有件挾持人質好大鑊嘅嘢。嗰陣時你唔係話有網上可以即刻睇到手機噶嘛？佢話有間咁嘅嘢啊，咁啊話佢人哋咧要求要見你，你制唔制啊？當時佢即刻應承我話，仲即刻去喎，竟然。係啊，佢唔係即刻去現場嘅，佢哋都帶咗佢去海旁警署嗰度咧，就去做 briefing 嘅。即係我諗佢都要簽啲嘢，自願自己去啊，唔知會唔會俾人打多2槍噶嘛？咁佢係自願去嘅。咁於是咧就 OK 晒啲問題之後啦，即係可能俾避彈衣啦，係嘛，好多嘢啦。咁啊整好晒裝備之後咧，佢就去嗰個寫字樓入邊啦。咁去到寫字樓入邊咧，嗰個槍手咧一見到佢之後咧，就話俾佢聽成件事係點樣啦，即係講話佢自己係承包咗呢個地方做，又俾人哋無理咁踢走，俾個好短期嘅即係逼遷時間咁樣啦。咁鍾世傑就應承佢一定會幫佢伸張嘅。同埋會幫佢咧喺嗰啲著作度咧幫佢平反添嘅話。咁而嗰陣時咧，其實警方已經聯絡咗阿劉榮嘅老婆噶啦。其實劉榮嘅老婆都打咗好多次電話入去嗰個辦公室嗰度咧，想勸服個老公嘅，都係唔得嘅。一聽就收線，最拉尾個電話仲鬧佢老婆冇囉嗦添嘅。咁所以真係必定係有份量嘅人咧，佢要得到佢自己嗰個訴求，佢先會停手。咁後來咧就係鍾世傑就同佢傾咗大概都我諗半個鐘頭到。咁佢講咗咩嘢啊？咁當時咧，鍾世傑咧去到見到呢一個劉榮咧，咁有啲對話嘅。咁啊，劉榮咧其實就好擔心外界咧誤以為佢係一個劫匪。咁啊，鍾世傑咧就應承佢咧，佢會覺得咧其實都唔會，因為佢件事講得好清楚啦嘛。佢係覺得即係有冤情去伸張啫嘛。咁咧亦都咧希望咧阿鍾世傑咧會幫助佢屋企。咁鍾世傑有應承佢喎，即係好似大家講數咁喎，就嗱，因為佢同佢好投契啦，好明顯啦。亦都咧就話阿鍾世傑咧就叫佢咧希望佢面對現實啦。咁啊，劉榮啊表示我會㗎啦。咁咧仲有喎，你有咩投訴同苦衷咧，記住揾我喎。咁啊，劉榮係好多謝你啊。咁啊，仲要講一句啊，就唔好意思啊，阿鍾律師，即係我耽誤咗你咁寶貴嘅時間，真係好萬分抱歉啦。咁嗱，咁到呢個時候咧，樓下咧就已經萬人空巷啦喎。最緊要講嘅就係話咧，
當呢個槍手咧行出呢個聯邦大廈嘅時候，係得到所有人嘅歡呼，英雄式歡呼嘅，淨係真係整出個勝利凱旋姿態嘅。係啦，佢滿面笑容啊，係完全冇沮喪嘅樣嘅，反而咧查某星咧抬出嚟嘅時候咧係完全係冇乜聲嘅。其實查某星係邊個咧？嗱，我記得咧，我曾經喺一個節目嗰度咧睇過查某星，佢有講過呢單案件嘅。咁但係佢嘅版本咧，佢當時就表現得非常之英勇嘅嚇，即係過程中咁啊，應該係飛檐走壁咁，佢點樣去即係我唔記得咗。中咗槍點飛檐走壁啊？唔知佢啦。我誇張咗，但係佢係講佢自己係英勇嘅，佢講佢自己係個表現英勇嘅。咁但係咧就同我哋揾出嚟嘅資料可能就有少少。佢就比較冇咩可以做咯，因為佢一下子佢中咗槍有冇好做咧？不過佢都叻嘅，佢背景真係叻嘅。你講嚟聽下。查某星佢係查濟民啊，一個叫大成紡織業商人嘅仔嚟嘅，其實係佢42年喺重慶出世，48年成家嚟香港啦。咁佢讀過好多書喎，喺香港啦、喺澳洲啦、喺美國啦都留過學嘅。跟住阿爸咧，好細個已經派佢去尼日利亞咧。就做咗一個紡織業啊，喺嗰度佢建立咗個叫做紡織王國添啊。哦，20幾歲就喺加州開始做房地產生意，又成功嘅喎。跟住咧佢就翻嚟幫爸爸手一齊做香港興業啊，就係發展呢個大嶼山愉景灣嘅係人都知啦嘅計劃啦。哇！第一代係大嶼山發展喎。其實查某星喺香港嚟講都係一個好出名同埋好多人注意嘅一個人物嚟嘅。咁咧佢。譬如大家唔知記唔記得海洋公園嘅主席啦，佢就97至2000年咧，佢做過嘅。哦。咁啊，做海洋公園咧，佢就係好快咧，令到海洋公園所有嘅盈餘使晒啦。我覺得。嚇！佢而家好似唔喺度啦喎，佢過咗身㗎啦嚇。2020年因為胰臟癌逝世，終年77歲嘅。咁亦都嗱有一個大家都會記得嘅就係2007年佢入股過亞洲電視嘅，亦都做過主席嘅。咁佢都帶咗兩個叻人入去，就係一個張永霖啦，同埋一個王維基嘅。咁但係咧咁多叻人都好啦，都似乎唔能夠令到亞洲電視起死回生啊！咁咧就無論點樣都好啦，查某星呢粒子彈咧就一路陪住佢成世噶啦，因為咧就攞唔到出嚟，喺個腹部嗰個位都幾即係難搞。咁啊，所以咧佢粒子彈係冇攞出嘅，咁但係都唔影響佢健康。咁單案件咧就去到80年嘅2月21號，咁啊經過中間咧其實有好多次去裁判處提堂嘅。咁咧就呢度都睇到一啲嘢，就係呢個劉榮咧，當年46歲啦。咁佢一被警察拘捕咗之後啦，咁個案件都好清楚啦。咁當時開始嘅時候想告佢企圖謀殺嘅，咁亦都告佢非法禁錮、非法藏有槍械、非法藏有子彈，好多條罪嘅。咁但係後來咧就送咗醫院之後咧，就發現佢原來有心臟病，咁啊話佢有心臟病要長期治療，咁就開始咧就以一個病人嘅姿態咧就去照顧佢啦。咁啊到佢後來過堂嘅時候咧，佢有陣時都缺席嘅，咁但係亦都有出現過嘅時候咧，就表現得都係好似比較冷靜咗啦，即係冇好似以前咁樣啦。亦都係由醫院送去嗰個法庭嘅啫，嗰陣時係。係啦，咁好啦，咁但係你睇到咧即係咁樣講啦，即係佢嗰個情況係咪有啲情有可原嘅？咁佢最後得到一個咩判處，我哋就可以睇到啦。第一，警方就已經話俾法庭聽，佢病人嚟㗎，佢心臟病㗎，即係對佢好啲啊咁樣。跟住咧嗰個謀殺罪就唔見咗啦，就只係告佢咧就呢個傷人罪啫。嗱，講俾你聽，傷人罪都甩埋啊，跟住。最後佢真係中嘅咧，係非法禁錮同埋藏有槍械啫。係啦，咁呢個就係80年嘅呢個2月21號啦，喺高等法院嗰度經過陪審團審訊嘅。陪審團咧就一致裁定咧，佢開槍傷人嘅罪係唔成立㗎嚇，因為咧佢喺法庭上面嘅講法就話咧，當時嘅槍走火嚇，嗰兩支易燃物品嗰兩支天拿水咧，唔係攞嚟同人同歸於盡嘅，攞嚟抹槍嘅，老婆叫佢嚇。咁嗱，呢啲嘢咧全部都係陪審團信唔信你嘅。咁陪審團點解會信你？點解會唔信你咧？其實就係中唔中意你咯。聽完你個故仔之後，覺得佢想唔想幫你咯？咁所以咧，拉尾嘅時候咧，佢呢一個傷人罪咧唔成立嘅，即係明明開咗人一槍個肚度咧都唔成立嘅。最嚴重梗係呢條啦，係咯。係啦，佢係判咗5年嘅啫。嗱，咁啊減埋之後，大概我諗3年幾啦。2/3啦坐下。就係咁樣啦。咁所以咧就你可以睇到咧，其實呢單案咧其實就我哋想講嘅就係第一宗關於係中世紀嘅。咁當然佢聲名大噪啦。根據完咗呢單案之後，簡直好似英雄咁樣啦。咁跟住落嚟咧，我哋就會講翻。點解當其時咧，佢係以一個議員嘅身份去嗰陣時已經唔叫佢做律師啦？咁原因咧就係話佢自己原來都牽涉咗喺一單勒索案入邊喎。至於中世傑呢單勒索案咧，當然咧我哋留翻下一集再慢慢同大家講。咁如果中意危險人物2.0呢個 channel，記住 comment、like and share。
拜。